媽媽，嘟嘟今晚想同你瞓。吓，我冇聽錯啊嘛？你平時唔係我寧願凍死都唔要同你瞓啊，柒頭咁樣嘅咩？哎呀，媽媽，今次唔同往日啊嘛。咁呢啲貓竇咧，又軟又暖，不要啦。我唔制啊，我就要同你瞓。貓竇邊有你個被竇暖啊？吓，你成身毛毛都怕凍噶？哎呀，柒頭，我老實同你講啦，如果唔係你換咗班上嘅軟墮被，我先唔同你瞓啊！我依家好似瞓喺堆雲上面咁啊！呢個雲朵被超級軟腍腍，軟到我忍唔住一直踩奶。而且呢個雲朵被啊，小刺豆填充大，更軟更保暖，BB 更舒服。喂，先生，你瞓就瞓，唔好喺上面舐腳趾啦，好冇啫？驚咩啫，柒頭，呢條被啊，黐 A 抗菌防蟎啊！放心啦，就算污糟咗都可以直接機洗噶。咁犀利？咁我哋瞓啦 ，BB。記住啦，我是因為軟墮被才跟你一起睡的。係啦係啦，早唞啦，傻豬。早唞。